感謝主，我哋再一次聚集喺佢面前，我哋彼此有交通。喺幾個禮拜之前咧，有幾個弟兄一齊食飯。咁啊，一齊食飯嘅時候咧，有個弟兄就話：就住我哋而家嗰個情況，就住而家時事嘅局勢，我哋係時候咧，應該好好地再睇一睇，到底咩係得勝者。咁咧，今日咧，我交功課，呢個咧係我第一份功課。到底乜嘢係得勝者？其實好多事情咧，勝負係唔重要嘅，因為對於永遠嚟講咧，有啲事情真係微不足道。有好多人咧就話：到底咧中美談判邊個贏邊個輸？去到永遠微不足道。咁更何況今日贏嘅，聽日可以輸。我哋喺主面前，我哋着重嘅唔係嗰啲暫時嘅，我哋睇永遠。咁咧，所以我哋今日咧，我早上我哋再一次嚟睇一睇，到底得勝者要注意啲乜嘢，要學啲乜嘢。嗱，絕對唔係話企喺度講嘅人已經贏咗。不過，我想我哋彼此勉勵，我哋再一次提醒，我哋彼此勸勉，我哋一路喺度學。特別係而家個局勢咁紛亂嘅時候，我哋喺主面前，我哋應該喺度思想，我哋點樣面對前面嘅日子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叉出去講少少事情。早一段時間咧，我同一班弟兄姊妹，年青嘅弟兄姊妹講咧，讀聖經嘅時候咧，我講5道，佢哋好似未聽過。咁咧，我想咧，我哋都可以再溫習一下。中國人咧，應該由明朝開始咧，佢哋一路咧研究點樣讀書讀得好一啲。咁咧，有人就話3道，咁後來咧，去到民國初年嘅時候咧，就有5道。咁咧5道咧就係眼道、耳道、口道、手道、心道。即係話咧，我哋讀書嘅時候咧，首先我隻眼要望住我哋所讀嘅，然之後咧，我哋一路讀嘅時候咧，個耳仔一路聽住我哋讀嘅乜嘢。咁固然咧個口讀出嚟啦，同時咧鼓勵咧隻手就指住我哋所讀嘅嘢。更加重要嘅當然係我哋嘅心要留意嗰樣嘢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5道啦。點解要講呢樣嘢咧？係我哋一陣間要讀聖經。嗱，我讀書嘅時候咧，我小學聽老師教5道，但係咧嚟到嘅時候咧，有年長弟兄同我哋講，其實讀聖經都要5道。你首先你眼要望住你所讀嘅聖經，你耳仔聽住你所讀嘅，你個口固然要讀啦。留意我哋讀聖經，我哋唔係睇聖經㗎。即係我哋話讀經其實真係要讀嘅。然之後咧讀嘅時候咧，請你嘅手指住你讀嘅地方。同時最重要嘅，我哋嘅心要注意我哋所讀嘅到底係啲乜嘢。請弟兄姊妹包容。你知道咧，聖經裏邊嘅字唔可以減少，唔可以加增。啟示錄最後就話你減咗，你加咗都唔可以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有個趨勢係我哋甩漏得好犀利啊！我哋一齊讀聖經嘅時候咧，我哋錯得好多。最大嘅問題唔係我哋錯，我哋喺主面前我哋包容，力有未逮嘅我哋包容，唔係每個人都係成日讀書嘅，我哋包容。但喺我哋能力範圍之內，弟兄姊妹，我哋力求準確。白紙黑字嘅嘢都錯嘅話，咁其實其他嘅嘢就只會更加離譜。所以咧，如果主憐憫我哋嘅話咧，我哋讀聖經咧，我哋個唔單止咧，我哋注意讀嘅，並且咧，我哋聽住一齊讀，我哋嘅口讀，我哋嘅手咧指住。不過好抱歉，如果你揸住，如果你睇投影，你冇得手到嘅。咁但係咧，大家
喺可以嘅範圍裏邊盡力去做就可以啦。我哋唔係要求大家做你唔能夠做嘅，我係希望大家喺大家能力範圍之內可以盡力去做。呢個係一方面。另一方面，我哋一齊讀聖經嘅時候，亦都有一啲值得注意嘅地方咧，希望大家彼此提醒一下。我哋一齊開聲讀嘅時候咧，請大家唔好太快，唔好太慢。咩叫太快咧？就係比其他嘅人快。咩叫太慢咧？就係比其他嘅人慢。大家互相調整，一路聽一路讀，唔好突出自己。咁我想咧，對唔住啊，我如果令到你唔愉快嘅話咧，請你包容一下。但係咧，我想我哋一齊讀聖經嘅時候咧，我哋希望大家都有啲學習，有啲操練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嚟讀一段聖經，啟示錄17章14節。當然啦，如果你可以打開聖經嘅話咧，都係好嘅，因為咧咁你就真係可以咧手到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嘅手指唔到出嚟嘅投影片。啟示錄17章14節。要打開聖經又可以，如果你睇投影片都可以。咁咧揾到咧，我哋一齊嚟讀好冇？啟示錄17章14節，我哋同開聲讀，預備。他們與羔羊爭戰，羔羊必勝過他們，因為羔羊是萬主之主，萬王之王。同着羔羊的，就是蒙召被選有忠心的，也必得勝。我再讀一次。他們與羔羊爭戰，羔羊必勝過他們，因為羔羊是萬主之主，萬王之王。同着羔羊的，就是蒙召被選有忠心的，也必得勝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嚟睇得勝者。呢度咧第一個他們咧就係指住一班列國嘅王，佢哋聯盟咧要同我哋嘅主爭戰。然之後咧喺呢個戰爭未開始之前，我哋已經知道贏嗰個一定係羔羊，一定係我哋嘅主，因為佢係萬王、萬主之主、萬王之王，而同我哋嘅主一齊嘅就係得勝者，亦都一定會得勝。咁我哋咧願意咧，我哋早上咧，我哋嚟睇到底喺呢節上面咧，我哋會學咗啲乜嘢？早幾個禮拜咧，我喺網上面咧，我見到呢幅圖片咧，我就攞咗落嚟。咁咧喺你哋嘅左邊咧，有班人排隊。咁咧上面有個旗幟咧吸引佢哋嘅，就係邊個渴望贏嘅、渴望得勝嘅，咁咧就嚟排隊啦。咁咧就好多人排隊嘅。咁喺個圖畫嘅右邊咧，有另外一個人個標語就係話咧，邊個願意去完成得勝需要做嘅嘢就排隊啦。咁你發覺係冇嘅。我哋都想贏，我希望弟兄姊妹都渴望做一個得勝者，但係做得勝者應該要做嘅係啲乜嘢？唔知道大家羨唔羨慕咧？如果你羨慕咗個得勝者，但係又冇渴求去完成得勝者需要完成嘅嘢，咁我哋喺度做乜嘢？你見到咧有一個大嘅矛盾，好多人都想做得勝者，但係其實得勝者需要注意嘅，我哋就需要去注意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得勝者係一個夢，唔會實現嘅一個夢。有弟兄講得好，佢話咧，異象冇十字架，只係一個夢。所以如果我哋真係喺主面前咧，我哋希望能夠滿足佢嘅要求，咁到底佢要求啲咩咧？喺啱啱嗰段聖經裏邊咧，有3樣嘢講咗出嚟。呢班人有個特徵嘅，蒙召、被選上、有忠心。
咁咧，我哋嚟溫習一下我哋所蒙嘅召。咁咧，呢個唔需要太過細，不過咧，我希望弟兄姊妹咧都知道，我哋係同蒙天召嘅聖潔弟兄。神召我哋係過一個聖潔嘅生活，係一班聖潔嘅人。呢個係神召我哋。第二，我哋呢個係天召。第二，我哋係聖召。佢唔單止召我哋過聖潔嘅生活，並且佢用佢自己嘅聖潔嚟召我哋。第三，我哋呢個係一個向上嘅呼召，係從上面召嘅一個召，並且喺我哋神心裏邊，佢預備咗獎賞要我哋得着。嗱，而當我哋讀呢啲嘅時候，我哋發覺聖經裏邊講到我哋所蒙召嘅時候咧，永遠都係過去式，唔係你等緊一個呼召，唔係你將會有個嚟啦嚟啦，唔係，係你已經蒙咗一個呼召，呢個絕對係過咗去嘅一樣嘢嚟嘅。嗱，呢個咧希望弟兄姊妹咧可以去留意下，呢個召唔係將會發生。呢個係已經發生咗，呢個係一個天召，係一個聖召，係一個從上面嚟嘅呼召。仲有頂提我哋咧，仲有一個係一個召我哋進入身體嘅生活。不過呢個咧，我哋擺喺後少少再睇。好啦，呢個係分析，但可唔可以再簡單啲咧？當然，我哋係天召，係聖召，係從上面嚟嘅呼召。但係當主呼召我哋嘅時候，其實再簡單好多㗎。我想咧就唔使提出處啦，因為呢句説話咧喺詩篇裏面出現咗好多次。來跟從我，點樣過一個聖潔嘅生活？你跟隨嗰個聖潔嘅，點樣滿足一個天召？你跟隨嗰個從天降下仍舊在天嘅。你點樣喺一個生活上面有一個滿足呢個向上嘅呼召？你跟住我哋主走，自然就係一個向上嘅一條路嚟嘅。喺主召我哋嘅時候，其實你如我講啱啱所講聖召、天召上面嚟嘅呼召、身體呼召，係我哋回過頭睇嘅時候，發現嗰個召裏邊嘅性質。但係實在嚟講，我哋主呼召我哋係要跟從佢嘅自己。其實成件事係非常非常簡單嘅。我哋當然可以更多嘅去體會、去體驗，但係咧，求主俾我哋做一個簡單嘅人。佢召我哋唔係做啲乜嘢，唔係要完成啲乜嘢，唔係成為啲乜嘢。佢召我哋係跟住佢走，所以如果離開咗呢一點嘅話，所有嘅嘢其實都唔成立㗎。今日主召我哋跟住佢走，喺雅歌裏邊咧有句説話出現咗兩次，起來與我同去。當然，召你跟住主走，仲有一樣 implied， 即係咧一定唔會發生嘅就係你會離開你原本行嗰條路嘅喎。你諗下，你原本咧又即係舉個例子啦，你原本咧落咗門口之後，你就向住深水埗嗰邊行啦。咁而家主就同你講嗱，你跟住我行啦，我係向旺角嗰邊嚟舉例，即係我只係舉例啫。咁你自然就會離開向深水埗個方向個路，然之後你就轉向住跟住我哋主走啦。但係至於佢其實行邊度已經唔重要，因為你跟住個人，你唔係跟住嗰個路牌、規則、道理、做法，你係跟住一個活生生嘅主走。呢個係我哋所蒙嘅召。
並且所以有一個好正常嘅一個蒙召一個反應就係離開你原本個路，跟住佢行。喺雅歌裏邊，其實呢個辛苦已經即係幾個禮拜之前咧，有等同我哋喺度交通到雅歌。其實開始嘅時候咧，呢個辛苦咧，覺得自己好愛主㗎，佢好想同主享受愛情。喺筵席裏邊咧，大家飲食享受愛，但係原來唔係咁㗎。主同佢講：起身啦，同我一齊走，離開你而家所在嘅地方，跟住我行。所以我想得勝者第一個特徵，佢蒙召。呢個召好簡單嘅，跟住一個活生生嘅主走，你就自然會過一個聖潔嘅生活。你跟住佢走，天喺你身上面越嚟越顯明，你個心、你個腳越嚟越向上走。呢個係我哋所蒙嘅呼召。而我哋溫習嘅時候，我哋唔好再做一個俾林林總總嘅事奪去我哋嘅眼目。當然，我哋蒙召，我哋會辦事，我哋會做好多嘅嘢，但係唔能夠離開嘅係我哋跟住我哋嘅主走。佢唔係召我哋做傳道人、做主日學老師、做慕道班老師、做其他林林總總嘅嘢。佢召我哋跟住佢走上路。好啦，呢個召係已經發生咗嘅嘢嚟嘅。但係咧，嚟到呢度咧，我想我哋讀另外一段聖經，係有關被選上。嗱，呢個召過咗去啦，每個人都已經蒙召，呢個咧冇得拗嘅。咁被選上咧？我哋點解會被揀選？咁咧喺哥林多前書第1章26至31節咁樣講，咁啊大家聽我讀就可以啦。弟兄們啊，可見你們蒙召的，按着肉體有智慧的不多，有能力的不多，有尊貴的也不多。神卻揀選了世上愚拙的，叫有智慧的羞愧。又揀選了世上軟弱的，叫那強壯的羞愧。神也揀選了世上卑賤的、被人厭惡的，以及那無有的，為要廢掉那有的，使一切有血氣的，在神面前一個也不能自誇。但你們得在基督耶穌裏，是本乎神。神又使他成為我們的智慧、公義、聖潔、救贖。如經上所記，誇口的當指着主誇口。當我哋講到被選上嘅時候，保羅就提醒我哋啦，我哋蒙召唔係因為我哋有本事，而我哋被選上又唔係因為我哋叻喎。佢對住哥林多，喺哥林多前書裏邊嘅哥林多人講，你就知道咧，其實哥林多喺我哋心目中咧，真係唔係一個好好嘅教會。喺裏邊嘅弟兄姊妹咧，問題多到不知得了。但係對於呢個咁多問題，對於呢一班咁多問題嘅弟兄姊妹，保羅就話：你哋蒙召，你哋唔止蒙召。你哋被選上，被選上唔係因為你有智慧或者你強壯，唔係因為你高貴，而係神揀咗你。選嘅意思即係神揀咗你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如果喺神面前發覺自己蒙揀選嘅話，第一個反應係我哋唔可以誇口。因為呢個揀選根本唔在乎我哋好嘢，幾乎係因為我哋唔好嘢。教會上面咧有一個咁嘅故事，
教會歷史上面有個咁嘅故事。奧古斯丁咁咧有一個弟兄咧就望住奧古斯丁就同佢講，就望咗佢好耐。咁咧佢哋兩個都好朋友嘅其實。咁呢個人望住奧古斯丁望咗好耐，咁奧古斯丁你做咩咁樣望住我？係有啲咩特別嘅地方？咁佢話我真係個朋友同佢講，我真係唔明白神點解用你。我睇嚟睇去都冇乜好嘢。咁奧古斯丁跟住就跪低，感謝神，就係因為冇好嘢，一啲好嘅嘢都冇。佢就用嗰個最差嘅，叫被用嘅人唔可以誇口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今日得以喺基督耶穌裏邊，係本乎神，神係嗰個揀選嘅係神嘅揀選，而基督成為咗我哋嘅智慧。有弟兄話咧，其實跟住智慧跟住個應該係冒號嚟嘅，即係話咧。基督成為我哋智慧有三方面去解釋，佢成為咗我哋公義、聖潔、救贖呢三樣嘢加埋一齊就係基督成為我哋智慧。咁呢個咧唔詳細講，但你知道呢個係神所做嘅嘢嚟嘅，所以我哋發覺自己被神揀選唔可以誇口。咁我諗咧呢個大家都能夠接受。咁但係點解會揀我哋咧？跟住咧有一段聖經咧係有啲困難嘅，咁馬太福音22章1至到14節，咁我只能夠因為嗰段聖經比較長，咁所以咧我只能夠將部分咧拎咗出嚟擺喺投影片裏邊。咁但係呢段聖經裏邊最後一句係咩咧？第14節就話：因為被召的人多，選上的人少。咁咧呢節聖經咧大家都應該有啲印象啊。馬太福音第22章最後14節嗰度，因為被召嘅人多，選上嘅人少，所以你知道咧，其實蒙召嘅人係多嘅，但係蒙揀選嘅不及蒙召嘅人咁多。咁我哋讀呢段聖經嘅時候，我就發覺咧，我呢段聖經講啲咩咧？天國咧好比一個王為佢兒子擺設娶親嘅筵席。然之後打發僕人去請嗰啲被召嘅人嚟赴筵席，佢哋唔肯嚟。嗱，所以咧喺呢度咧，一方面嚟講有神嘅預定，同時有人嘅揀選。禮拜四晚上咧，有個弟兄問咗我個問題喺聚會裏邊咧，佢問：咁有冇自由意志啊？咁我話有。人要為自己嘅選擇負起責任。一方面嚟講，王擺設筵席，發出邀請；另一方面，肯唔肯嚟係佢哋嘅選擇，係咪？邀請係王嗰個主動做嘅嘢。但係接受到邀請嘅人唔肯嚟，係一個客觀嘅事實。咁跟住王就話啦，對僕人講：喜筵已經齊備，只是所召的人不配，所以你們要往餐路口上去，凡遇見的都召來赴席。因為原本蒙召嘅人唔肯嚟，所以王就話啦。筵席已經預備好，咁就去請其他嘅人嚟。凡係遇見嘅都叫佢嚟赴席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筵席就開始啦。王進來觀看賓客，見那裏有一個沒有穿禮服的，就對他說：朋友，你到這裏來，怎麼不穿禮服呢？那人無言可答。於是王對使喚的人說：捆起他的手腳來，把他丟在外邊的黑暗裏，在那裏必要哀哭切齒了，因為被召的人多，選上的人少。首先，選上你需要被召，咁我哋讀到啦，已經王係發出
嘅邀請已經發出咗邀請，但係你總要肯去，你先至會被選上。嗱，呢個第一樣嘢。但係第二樣嘢就係，當我哋嚟到赴筵席嘅時候咧，又要穿禮服喎，咁我哋就覺得好怪啦。咁即係點咧？咁有人同我哋講咧，就話當時嗰個習俗裏邊咧，請人赴宴嘅人咧係會預備禮服俾你着嘅喎。咁你嚟嘅時候咧，唔單止請你嚟，並且為你預備咗禮服，叫你嚟嘅時候可以着。咁但係你總要肯嚟，並且你肯着我為你預備嘅禮服，咁你嚟到就蒙悅納。如果你嚟，但係你唔着禮服，你算唔算接受呢個邀請呢？咁所以呢度就話啦，被召嘅人多，選上嘅人少，好多人唔肯嚟，好多人嚟嘅時候唔着王為佢預備嘅禮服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被選上。今日我哋嚟到神面前，佢召我哋嚟跟從佢。一方面嚟講，感謝主，佢俾我哋原作嘅心。我哋見到佢，我哋羨慕。我哋發覺我哋行緊嗰條路根本唔通嘅。咁我哋就轉身，我哋跟從我哋嘅主，掉低我哋嘅漁網，掉低我哋嘅漁船，離開我哋嘅父家，我哋跟住佢走。但係與此同時，我哋發覺憑住我哋嘅天然，我哋跟唔上。但係感謝主，當佢呼召我哋跟從佢嘅時候，唔單止有召，並且有蒙召嘅恩。佢有憐憫，佢有恩典，唔輕易發怒，有豐盛嘅慈愛。喺我哋有願作嘅心嘅時候，佢有足夠嘅恩典托住我哋，叫我哋跟得上佢嘅心意。呢個就係被選上。個秘密就係我哋有願作嘅心，並且靠住佢所預備嘅恩典跟上去。如果唔係佢嘅恩典，唔得。如果唔係王預備嘅禮服，我哋嘅行為不過係破爛嘅衣裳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呢度講嘅禮服唔係我哋要辛辛苦苦張羅一個華美嘅衣服去赴宴席，唔係。我哋係接受王為我哋所預備嘅。一方面接受佢邀請，另一方面穿上佢為我哋所預備嘅義袍，然之後就能夠滿足佢嘅要求。但係呢兩樣嘢，弟兄姊妹，被召嘅人多，選上嘅人少。我哋好多時候傳福音，人哋都未必會聽，係咪？各樣嘅原因，同時。有好多時候，我哋起嚟跟從主，我哋靠嘅唔係佢為我哋所預備嘅義袍，我哋靠住天然嘅熱心、智慧、能力，好似啱啱哥林多前書裏面所講，恃住自己強壯、聰明、勤力，能夠討神嘅喜悅嗎？唔能夠。你叫神點揀得上手呢？所以召係客觀已經發生嘅。選上喺我哋呢邊，我哋要有適當嘅反應。咁我想咧，呢個就係啱啟示錄17章裏邊所講蒙召被選上要注意嘅嘢。但係你跟住落去唔止嘅，仲有一個要求，有忠心。喺度咧，我想咧呢兩段聖經咧喺好幾年之前咧，我都喺度同弟兄姊妹交通過。人應當以我們為基督嘅執事，為神奧秘事嘅管家，所求於管家嘅係要佢有忠心。我哋喺個地方做緊啲乜嘢？我哋經營緊基督。
我哋唔係喺個地方做其他嘢，我哋喺個地方經營緊基督。希望基督嘅成分對一個唔相信嘅人嚟講，佢由冇變有；對於班已經蒙恩得救嘅人嚟講，由少變多。我哋希望基督更承認喺每一個人嘅身上面。我哋希望喺我哋個人嘅身上面更深嘅學習我哋嘅主，認識我哋主。喺我哋聚集當中，更多彰顯我哋主，叫佢權柄，叫佢王權發表到出嚟。呢個我哋今日經營建造所要注意嘅嘢。而當我哋喺個過程裏邊，我哋需要嘅係啲咩？我哋需要學嘅係忠心，忠於所交託嘅。佢叫我哋辦一樣嘢，我哋就盡力咁去完成啦。咁我想咧，呢個就係忠心嘅定義。好多時候咧，面對紛亂嘅世界，我哋會問幾時？當主就嚟上十字架嘅時候，門徒成日都問佢。當我哋主講到呢個聖殿要被拆毀，一個石頭唔喺另一個石頭上面，門徒就問佢：咁幾時啊？呢件事發生嘅時候有咩兆頭啊？我哋成日都問 when 幾時？幾時？世界末日之前會發生咩事？有啲咩嘢徵兆？我哋主問另外一個問題：who？唔好問幾時，問邊個？幾時係唔關我哋事嘅，邊個就關我哋事啦。到底邊個係嗰個忠心有見識嘅僕人，為主人所派管理家裏邊嘅人，按時分糧俾佢哋？我哋今日需要注意嘅唔係時事上面去發現幾時，我哋今日喺主面前蒙光照，留意佢問嘅係邊個。你知道，當主問邊個嘅時候咧，當主喺你面前，當佢同你交通嘅時候，佢問邊個嘅時候咧，你記得以賽亞嘅故事，我去差誰，誰願意為我去，你就知道其實佢等你答啊嘛。我唔知你有冇試過一次開會啊？你老闆喺度問邊個有件咁嘅事，邊個可以幫我做咧？佢睇下望下，睇下邊個會舉手啊？我就等我嚟啦。同樣，其實如果我哋主喺我哋面前問一個問題，到底邊個可以？邊個係嗰一個僕人？忠心有見識，我可以揾佢去管理家裏邊嘅人，按時分糧。咁你就知道喺佢心裏邊，佢等緊我哋回應，等緊我哋將自己擺出去。頂住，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忠心。將有啲件事情要辦，我要盡力咁去做好。頂住，好啦。咁喺實行上面係點咧？咁我哋翻返去羅馬書第12章所講，其實按住我哋所有嘅恩賜，咁我哋咧或說預言就當照着信心嘅程度講。或作執事就當執事，或作教導就當教導，或作勸化就當勸化，施捨嘅就當誠實，治理嘅就當殷勤，憐憫人嘅就當甘心。就喺我哋所摸嘅每一件事情上面，我哋專心盡力咁去做。咁我想咧，呢個就係忠心。其實有好多事情係唔值得做嘅，不如唔好做。何必馬馬虎虎咁去做咧？我希望你聽得明我嘅意思。如果嗰樣嘢係唔值得做嘅，唔好做。如果一件事係值得做嘅，請大家盡力咁去做。我係講緊神家裏邊嘅事，返工嘅嘢嗰個另一個宇宙，嗰個你自己酌量。要彼此同心，不要自己高大，倒要俯就卑微嘅人；不要自以為聰明，不要以惡報惡。眾人以為美嘅事，要留心去做。若是能行，總要盡力與眾人和睦。弟兄姊妹，呢個就係忠心喺神家裏邊嘅表現。我唔知道大家覺唔覺得其實係好簡單㗎？喺我哋所摸嘅每一件事情上面，我哋都答緊一個問題。
到底邊個係嗰個忠心有見識嘅僕人？忠心唔係一個好高大超然嘅一個題目，忠心係一個我哋每一刻我哋體驗緊嘅一樣嘢。喺我哋要做嘅事情上面，喺我哋彼此互相嘅生活裏邊，我哋有冇忠於主所交託我哋嘅？如果嗰樣嘢係主所交託嘅，盡力去做；如果嗰樣嘢唔係主所交託嘅，我哋未必需要做嘅喎。我哋所唔識分辨嘅，我哋就忠於我哋嘅主去選擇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啱啱我哋講到讀聖經嘅時候，其實原則係一樣嘅。如果我哋神嘅話係值得我哋全心全意咁去讀嘅話，咁我哋就全心全意咁去讀啦。如果係唔值嘅話，咁不如唔好讀。你明白我嘅意思嗎？乜嘢係忠於所交託嘅？嗱，跟住落嚟咧，我要講一啲比較難聽嘅説話啦。弟兄姊妹，當我哋嚟到聚會嘅時候，我哋嚟唱詩歌。弟兄姊妹，你忠於唱詩歌嘅時間嗎？你覺得係主叫我哋嚟聚集，有個頂被安排帶詩歌，弟兄姊妹，你盡力嗎？唱詩嘅盡力去唱。你話我五音不全，我咧唔識音，我唔識音樂，我咧唱歌走音。我冇話你要成為一個歌唱家，但係弟兄姊妹，你盡咗力嗎？再講唔識，你有冇去學啊？我哋一齊嚟禱告。當我哋禱告嘅時候，弟兄姊妹，我哋真係喺神面前去傾心吐意，定我哋表演俾人睇啊？我哋求嘅嘢真係我哋要㗎嘛？當其他人禱告嘅時候，我哋嘅心思係遊走喺其他嘅事情上面，係預備緊我哋禱告嘅講章，定係我哋喺地方等緊阿門弟兄所講嘅，正係我心所要嘅。我哋一同禱告，我哋彼此同心合意，佢嘅禱告就係我嘅禱告。我唔使再搭嘴，因為佢已經將我所要嘅發表咗喺神面前。當我哋嚟聽道嘅時候，我梗係知道講道嘅弟兄講得唔好啦，我梗係知道啦，最知道嗰個梗係我啦。但係當個弟兄講得唔好嘅時候，你被主安排坐喺度，你應該負嘅責任係啲乜嘢？弟兄姊妹們，你明知講得唔好，你就唔係踩佢兩腳嘅，你將佢交喺神嘅手裏邊，你用你嘅禱告將佢托住，對唔住，你用你嘅禱告將我托住，你求主嘅血遮蓋一切唔合乎佢心意嘅，你求主嘅聖靈喺個地方運行，點活佢所發表嘅話。弟兄姊妹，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忠於所交託嘅實行咯。我哋一陣間有擘餅聚會，如果主憐憫我哋嘅，我哋喺神面前學習，喺聖靈嘅帶領底下，我哋點詩歌，我哋禱告，我哋嚟擘餅，我哋有各樣招待各樣嘅運作，我哋求聖靈覆蓋我哋，教導我哋點樣彼此配搭，彰顯佢嘅榮耀，叫弟兄姊妹嘅心思都集中喺佢嘅腳前。
跟住下個月開始，時間會有改變。但係弟兄姊妹，時間安排唔係我哋決定嘅，我哋唔應該、唔可以刻意嘅就住個鐘頭趕收工。我哋唔可以、唔應該就住個鐘拖長嘅聚會，或者趕住完個聚會，非常非常魯莽嘅行為。弟兄姊妹，邊個話事啊？邊個係權柄？我哋喺度做乜嘢？如果主憐憫我哋嘅，我哋願意隨從聖靈嘅帶領，但係我哋相信喺地方，我哋彼此有約束。我哋希望聚會能夠喺聖靈點活底下進行，準唔準時完，交俾佢安排決定。揸咪嘅弟兄們要負起好大嘅責任。一陣間揸咪嗰個係我應該。如果主繼續遲延嘅話，我哋要負起好大嘅責任。時間重要，但係我哋喺神面前學習嘅唔係睇錶做人，係咪？我哋嚟到讀經聚會，我哋學習彼此交通。當然，我哋鼓勵弟兄姊妹交通，但係弟兄姊妹，你真係交通緊嗎？個個都講道，你有咁多嘢講，但係你又話我唔識講。個個一開始就話自己唔識講，結果就講。弟兄姊妹，你唔覺得有問題㗎咩？禱告聚會，如果你覺得嗰樣嘢係主託俾我哋嘅，我哋擺翻喺佢手裏邊，感謝主。但係弟兄姊妹，我怕你禱告完咗之後，你連自己嗌咗啲咩你都唔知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求你體諒一下。有好多事情咧，其實我哋習以為常，冇留意，其實有好多空間俾我哋去調整㗎。擺凳嘅弟兄姊妹，有冇調整嘅空間咧？其實咧，我好少見到咧，弟兄們咧係會坐得好密嘅。其實咧，係咪有調整嘅空間啊？有好多安排上面咧，固然上個禮拜係咁樣，但下個禮拜係咪一定需要咁樣咧？我唔知道。大家喺主面前慎思明辨。我再講，有好多事情其實係需要學、需要體會、需要去交通、需要去留意，而喺個過程嘅裏邊，係咪盡心盡思咁去愛我哋嘅主？喺好多事情上面，你會睇到嘅，其他嘅人亦都會睇到。你係完成一件事，定係你接受一個託付？你辦完事之後剔一剔，你知道你地上面嘅人咧有好多咁樣嘅做法，有個 checklist， 剔，做完。但係其實做完啦，有冇果效唔理。事實上係咪達成咗想要達成嘅目的？唔知，唔關心。唔在意，定係你真係覺得呢件事上心？好啦，
我開始預備嘅時候咧，我以為得勝嘅人咧有3個特徵：蒙召、被選上、有忠心。但其實我係錯嘅，原來仲有第4樣。第4樣係咩咧？與羔羊同在，或者話與主聯合。其實真正得勝嘅秘訣咧，都仲唔係蒙召被選上有忠心。真正得勝嘅秘訣係主已經得勝。喺度咧，我哋嗱呢度咧有雅歌嘅幾節聖經，咁啊幾個禮拜之前咧，弟兄同我一齊睇雅歌。但其實雅歌越向後係越難嘅，因為同我哋嘅經歷我哋越難經歷裏邊所講嘅實際。喺第6章第2節嗰度講咧，我個良人下入自己園中，到香花畦，在園內牧放群羊，採百合花。喺雅歌開始嘅時候咧，呢個書拉密女成日都揾唔到我哋主去咗邊嘅，佢想跟又跟唔到，想追又追唔去咁樣。但係咧嚟到呢度咧，佢知佢主喺邊度啦，喺邊度啊？喺自己嘅園中。喺園內牧放群羊，採百合花。你知道我哋讀聖經咧，讀到我哋奉主有2個人奉主嘅名聚集，主喺佢當中。你知道今日主喺邊度？今日主坐喺我哋當中。你知道佢喺度嗎？如果佢喺呢度嘅話，有幾多做法講法唔成立，唔可以，唔應該。好啦，當書拉密女或者話當新婦法知道良人喺自己嘅園中，咁佢有個好自然嘅反應。佢第6章11節就話：我下入核桃園，要看谷中青綠的植物。要看葡萄發芽沒有，石榴開花沒有。不知不覺，我的心將我安置在我尊長的車中。呢個車咧唔係馬車，呢個車係戰車。呢度有幅圖畫咧，喺人世上面咧好難發表得清楚嘅。當我哋知道我哋主喺教會當中，逢2、3個人奉佢名聚集嘅時候，佢與我哋同在。咁我哋喺個地方留意到底咧有冇發芽，弟兄姊妹有冇難處，有冇成長。當我哋一路注意呢啲林林種種嘅事嘅時候，突然之間發覺我哋同我哋主一齊坐喺個戰車上面。呢個圖畫咧，地上面搞唔掂㗎。你點會喺葡萄園裏邊睇睇，突然間又發覺自己坐喺個車裏邊咧，係唔會發生㗎嘛？但係原來喺屬靈裏邊係真係咁樣。當我哋喺呢個地方按時分糧嘅時候，原來我哋發覺我哋同主同我哋原來喺埋一齊。所以去到雅歌嘅第7章。講到我屬我嘅良人，佢都戀慕我。佢嘅戀慕，佢屬良人係點呢？我嘅良人來吧，你我可以往田間去，你我可以在村莊住宿。我們早晨起來往葡萄園去，看看葡萄園發芽開花沒有，石榴放蕊沒有。我在那裏要將我的愛情給你，風茄放香。在我們的門內有各樣新陳佳美的果子，我的良人，這都是我為你存留的。如果我哋愛慕主，我哋渴望佢嘅同在，我哋希望佢得着飽足，我哋想滿足佢嘅要求，咁我哋就同佢一齊去睇下葡萄園，睇下石榴，睇下果子，所有果子都係佢嘅。
咁我哋今日經營建造有個好清晰嘅方向，就喺我哋咁樣照顧、按時分糧，喺咁樣嘅過程裏邊，我哋發覺主與我哋同在，所以原來我哋得勝有幾個特徵。一方面嚟講，我哋呢班人，我哋蒙召被選上有忠心，蒙召係必然噶啦。你今日已經坐在度，你唔可以話我哋主冇呼召過我哋。被選上，弟兄姊妹們，我哋有願作嘅心，我哋願意披戴基督，我哋已經蒙揀選。但係如果我哋忠於主所交託嘅，我哋真係喺個地方學，盡力將每一件主所交託俾我哋嘅事情，盡力咁去完成，願意討佢嘅喜悅，願意喺眾人身上面基督長成，喺團體聚集當中滿有基督長成嘅身量，結出果子，叫神得着榮耀。咁我想我哋就會發覺，我哋一路喺個地方留意呢啲事情嘅時候，原來主與我哋同在。我哋一面喺葡萄園，一面坐喺戰車上面。我哋進入爭戰當中，呢個爭戰按住你我過唔到嘅，但係感謝主，羔羊必勝過他們。而我哋需要嘅係同着羔羊。所以我想，如果主憐憫我哋嘅話，我哋再一次審視喺我哋手裏邊所經營嘅各樣嘅事情，係咪有進步嘅空間？係咪可以更忠於佢交託俾我哋嘅？又或者有啲事情其實只係人嘅安排，我哋真係越做越發覺呢個唔係我嗰份。咁我哋帶到嚟交通嘅裏邊，求主顯明佢嘅王權，求主對我哋講説話。過多2個禮拜咧，我哋有個新嘅時間表，我哋嘅生活節奏會有改變。唔知弟兄姊妹預備好未咧？唔知弟兄姊妹有冇為呢個改變擺喺神嘅手裏邊？覺得我哋真要懇切嘅禱告，一個都不能少。希望我哋咁樣嘅改變，唔會叫我哋漏掉任何嘅一個。盼望我哋喺主面前，我哋嘅改變，叫弟兄姊妹更加能夠專心嘅嚟到佢面前，擘餅親近佢。求主憐憫我哋，我哋有冇低頭啲禱告？求主對我哋講説話。當我哋奉你名聚集嘅時候，願你喺我哋當中顯出你嘅王權，顯出你國度嘅權柄。願人嘅心都歸俾你，願所有屬你名底下嘅人都服喺你權柄底下。願我哋嘅彼此配搭，更多彰顯你嘅豐滿，彰顯你嘅榮美，叫人睇見，更多將榮耀歸俾你。我哋承認有好多破口，我哋需要將自己放你嘅血底下，求你血喺地方遮蓋，好叫我哋屬你嘅人能夠更多嘅活出你嘅自己。各樣嘅安排，求你喺地方補足。我承認我哋有虧欠，但我仰望你嘅拯救同埋帶領。求你顯明你嘅自己，願心都歸俾你，帶領我哋剩低落嚟嘅時間，顯明你嘅同在，都會奉主耶穌基督嘅名。我哋有報告。